衛斯理，再來一次。布朗太太，你話見到嗰隻怪物喺樹堆嗰度行出嚟，咁究竟嗰隻怪物係點嘅咧？似一個人啊，抑或似隻怪獸啊？我唔知點講啊！佢講啊！好難形容嘅，好似係用蠟做嘅人咁嘅，但係咧就係用緊蠟變晒形咁嘅喎，好似係人㗎，塊面嗰度咧有幾個窿嘅，你好似揾啲麵粉搓成咁，不過啲麵粉咧就好稀咁嘅，有成4尺高嘅。喂，老婆啊，坐低休息下先啦。我就話唔想再講㗎啦。2000蚊啊！我哋間公司可以買多2隻遊艇發展㗎。唔緊要，就講完㗎啦。嗱，當時咧，我哋見到佢嗰陣啊，佢其中一個窿咧就發出聲咁嘅喎。咁啊，布朗太太咧佢就暈咗啦。我想走嘅，我聽到有人喝住嗰隻嘢喎，我跟住咧就連我自己都暈埋啦。有人喝嗰隻嘢？點樣喝法㗎？唔記得啦，其實我都唔敢肯定㗎，可能係聽錯咗啦，因為太驚啦。咁邊個最先救醒你哋嘅咧？哦，咪就係住喺冇幾遠嗰度嗰個大學教授咯，同埋佢嗰個學生。大學教授，阿嫂。哦，咁嗰2個人救翻你哋之後有咩講？咁我哋問佢見唔見到嗰隻怪物啦，佢哋話冇喎，話我可能係陽光猛過頭，所以我哋眼花喎。嗰個大學教授係咪高高瘦瘦，着黑色衫，雙眼望人咧就好似好有神咁㗎？乜原來你哋識得艾教授㗎？艾教授？哦，艾教授好有學術地位嘅，係啦，佢住邊啊？嗱喺度望過去，100零碼到啦，灰白色嗰間屋就係啦。哦，有好高圍牆嗰邊？係咯，本來啲圍牆已經有成8尺高㗎啦，佢搬咗嚟之後再加高啲，加埋10零尺高度啦。佢個人咧怪就怪啲，不過好似係好人嚟㗎。好啦，我諗我哋想知道嘅都差唔多啦。喂，咁我哋嗰2000蚊咧？得，我即刻開支票俾你啊！嗱，我希望你哋保守秘密，因為我唔想俾第二啲行家捷足先登，做一個詳細嘅報導。哦，嗱，呢度2000蚊。多謝晒，我哋一定保守秘密㗎。阿嫂，唔使問，我可以肯定艾教授咧，其實即係蒙博士嚟。我諗都係，因為嗰2位太太所形容嘅怪物同博士嘅形態都好吻合。不過隻怪物啊，似乎大咗好多，仲識行嘅添。我真係唔敢諗係點嘅樣，唔知我見到會唔會暈低咧？阿嫂，不如你翻酒店度等我。點解？我真係驚你驚嗰頭支持唔住。放心啦，有你樹壯膽啊嘛。啊，到咯，前面就係咯。啊，呢度真係好靜，做咩都冇人知。我哋點入去咧？爬上一下撳鐘啦。我想先通知喺報館做嗰個朋友，叫佢話俾警方聽，然後我哋出其不意咁撞入去，等佢哋手足無措，冇得走。都好。喂，識唔識揸車㗎？想撞死人咩？衛斯理，衛斯理，幾個月冇見，你終於都追到嚟啊！仲加埋個助手添。佢唔係我助手，係我太太白素。哦，偉太，李先生見到我嘅實驗品都嚇到怕咗啦。你女流之輩，我真係唔想傷害你。你不如勸衛先生走啦，無謂再多管閒事啦。我相信我先生嘅做法係絕對正確嘅，我自己亦都見過不少奇人怪事。誒，衛斯理，我真係羨慕你一個膽識過人嘅太太啊！蒙博士，上次你就走得啦啫，我睇今次未必啦。好，既來之則安之。如果2位唔怕嘅，即管入嚟睇睇。我有更進一步嘅實驗結果，我諗你哋有興趣嘅，請。
衛斯理，你仲記得嗰10幾個新生命嘅？佢哋嘅智力發展得好快，每日呈幾何級數進展。你見到嘅第一個生命，即係嗰個流浪漢呢，佢嘅智力已經好似一個成年人咁。就話嚇到嗰2個女人暈低嗰個？冇錯，佢已經可以講嘢，不過由於發音系統唔同，佢冇辦法同我哋講說話。佢有自己嘅語言。自己嘅語言？好出奇咩？世界上都有好多種語言㗎啦。對唔住，恕我唔能夠了解，因為我係屬於呢一個時代嘅。冇錯，普通人係屬於呢個時代，但係我呢就係走喺時代之前，而且係100年、200年，甚至1000年咁遠。唉，走喺時代之前嘅人係最痛苦嘅，因為冇人可以接納佢。咁係極可悲嘅。我從來都冇對任何人講過呢啲結果，你哋係第一個。咁點解你要話俾我哋聽？我諗你係可以了解我嘅心情，接納我嘅事業。不過你啲試驗品似乎太恐怖咯喎。恐怖？唉，你知唔知阿三即係我嗰個實驗品呢？嚇暈咗嗰2個鬼火咁靚嘅鬼婆之後，你估佢點講啊？佢話佢腳軟啊，因為佢見到2個咧金色毛嘅怪物啦。嗱，我哋覺得佢怪，佢一樣係覺得我哋怪啫嘛。但係呢一個係我哋嘅世界，地球始終係屬於好似我哋咁樣嘅人類，而唔係話好似佢哋咁樣嘅怪物。維太，如果以數量計呢吓，地球上最多嘅就係細菌，地球應該係細菌嘅世界至啱。哼，強詞奪理。唉，我諗不如你哋去睇下先再講啦。你哋會承認佢哋係人嘅。嗱，2位，你哋心目中嘅怪物呢，就係住喺呢間房度。2位，請。阿三啊！阿叔唔使驚，我哋翻出去先。黃博士，你以為嗰個係人咩？你覺得佢似咩啊？佢咩都唔似，似一隻鞋底伸好多腳出嚟。我本來都唔知佢似乜。不過如果你熟悉生物進化論嘅話呢，你應該睇得出佢同人類嘅祖宗係同一面目。我明白你講咩？你唔覺得佢個樣啊，同化石上邊嗰啲三葉蟲係一模一樣咩？三葉蟲？三葉蟲咪就係地球上最初嘅主要生物？睇唔出你對生物學都咁有認識吓。一個人啊，無論用乜嘢方法將生命再嚟一次，恢復到原始狀態之後啊，就算佢嘅樣點樣變咗，但係無論點都變唔出人類遠祖形狀嘅範圍嘅。你係話人係由三葉蟲變出嚟嘅？我嘅實驗結果就係最好嘅證明。點可能呢？嗱，我再舉一個例，你有冇養過金魚啊？有。咁你有冇研究過遺傳因子對金魚嘅影響？我唔明你點解咁問。你覺得金魚靚唔靚？係，全世界嘅人都知道金魚靚噶啦。但係金魚係由鯽魚變出嚟嘅，但係從來都冇人話鯽魚靚。金魚睇鯽魚啊，唔係即係我哋睇三葉蟲一樣。你講得都有啲道理。不論乜嘢品種嘅金魚，經過孵化之後，一部分金魚仔嘅形態啊，都係同鯽魚一樣。冇錯，呢一個係事實，係遺傳因子嘅作用。咁所以呢，無論金魚變得幾厲害，喺佢哋嘅下一代呢，仍然會有一啲魚係保留住原來嘅形態。咁照你嘅理論，人係會生啲好似三葉蟲咁嘅 BB？當然唔會，人比鯽魚進步得多，但係遺傳因子作用係十分之神秘，係深不可測。可能喺某一個時期，遺傳因子受到壓抑，人再生唔出好似三葉蟲咁嘅 BB。不過，並唔係話呢啲遺傳因子唔存在，佢哋只係受咗某一種因素壓制住嘅啫。你嘅意思係話，當接受咗你嗰種防衰老素注射之後，潛伏喺人體裏邊幾千萬年，甚至幾億萬年嘅遺傳因子，忽然之間活躍起嚟？冇錯，連我自己都估唔到會有咁嘅發現。衛斯理，你嘅理解能力真係好高啊！生命真係可以再嚟一次噶。嚟，衛斯理，我哋再合作。王博士，我真係唔知對你講咩好。
冇錯，可能你嘅試驗係科學上嘅一大成就嚟，但係我諗人類到目前為止都唔可以接受自己變成三葉蟲咁嘅樣，就算生命可以再嚟多次，都係假嘅。哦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哋要走啦。誒，唔走得唔走得，你哋一走我就要搬噶啦。你可以將一切公開啊！維太，第一個話地球係環繞太陽運轉嘅人就叫做哥白尼，佢當時俾人啊當咗佢係黐線，將佢監生燒死，因為佢嘅觀念咧係超越時代。衛斯理，我求下你，就算你唔幫我，你都唔好阻止我。歷史新嘅一頁，始終都有人創先河㗎。我而家唔知點樣決定好，你俾我同太太商量下先。好啦，我哋晚飯嘅時候再見啦。你哋兩位今晚好似冇咩胃口咁噃。我食飽啦。啲酒好靚，我哋飲杯，為我哋嘅新生命飲杯，成嘅。成嘅。維生，你哋嘅決定點樣？我哋想知道你嘅發展計劃先。經過10幾次試驗之後咧，我知道喺生命再嚟一次嘅時候，係冇辦法可以維持現代人嘅外形，起碼暫時唔可以，因為我仲未控制到遺傳因子嘅突變，所以我就決定停止老人嘅實驗。咁嗰十幾個乖，嗰十幾個人點啊？我會教育佢哋，培養佢哋。佢哋可以公開露面咩？就算佢哋幾有教育，只要一出現，遲早會俾人殺死㗎啦。呢個就係我最大嘅難題，所以我計劃搬去中美洲洪都拉斯叢林嗰處長期居留。我打算呢個月就搬走噶啦，我從此唔再喺文明社會出現。博士，你覺得咁樣做值得咩？維太，你係女人，你知道喺媽媽嘅眼中，每一個骨肉都係完美嘅。呢10幾個生命係我一手培育出嚟，就好似我嘅仔女一樣。阿李，好啦，我哋決定唔再插手。係咧，你幾時搬走？我哋嚟送行啊！唔使客氣，我唔想驚動任何人。既然係咁，嚟，我哋飲杯。我唔希望長命百歲，我只係希望身體健康就得。好，我哋飲杯，飲杯。行咗地球大半個框，始終都係自己嘅地方好。點解仲未見阿老蔡嘅？我打咗長途電話話俾佢聽，係呢班機翻噶啦喎。老人家耳仔啊冇咁靈嘅，我驚佢聽唔清楚。唔會嘅。阿李啊！阿叔嚟緊啦！哎呀，講到我一條氣。唉，一個人老咗，行步路都係慢啲嘅，真係。老蔡。做咩啊？係阿叔，笑咩啫？你睇下佢個頭。哇，老蔡，你搞乜鬼啊？都整到啲頭髮黃冚冚咁嘅。唔好提啦，一日都係一小衰咯。介紹啲咩黑髮素俾我，點知染到啲頭髮黃咗，都唔係黑色嘅真係。我好心你啦，無啦啦染乜鬼嘢啫？後生啲噶嘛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幫手呢啲行李啊。點啊？你冇事嘛？一個人老咗咧，真係冇用嘅。少少嘢都拎唔到嘅。你話如果有人可以諗啲方法令人長生不老，永遠都咁後生嘅，或者係返老還童，你由頭再嚟過，你話幾好咧？你諗都唔好咁諗啊！你想 encore 啊？咩 call 啊？即係再嚟一次？你再嚟一次啊！冇嘢啦，行啦。